Hello，大家好啊，我係 Jerry。咁今期啦就會一次過做幾個炒飯嘅。咁呢個 video 啦就會首先做呢個鹹魚雞粒炒飯先嘅。咁喺呢一堆 video 入邊啦，我都會用幾種唔同嘅方法去做嘅，包括用唔同嘅鍋啊，用隔夜飯去炒，同埋用新鮮飯去炒啲炒飯啊，用唔同嘅方式去做呢個蛋炒飯底啊，咁樣去俾大家睇嘅。咁第一個炒飯啦，我會做咧就係鹹魚雞粒嘅，之後就會做呢個揚州炒飯、西炒飯同埋呢個福建炒飯嘅。咁呢4個炒飯咧都係香港啲茶餐廳啊常見嘅炒飯嚟嘅，亦都係好多人中意食嘅。咁依家咧就先做呢個鹹魚雞粒炒飯。好啦，咁鹹魚雞粒炒飯啦個材料咧就係雞髀肉、鹹魚、生菜、青葱同埋雞蛋嘅。咁炒飯我就唔會要呢個雞皮嘅。咁我首先將個雞皮攞走佢先。咁如果你覺得你雞扒口個頭咧就喺個髀嗰啲位度啦，可以片薄啲嘅。咁樣咧就方便切啲雞粒啦，切得細嚿啲嘅，就冇咁大嚿。咁雞肉切好咗啦，我就會醃一醃佢嘅，少少豉油、少少鹽、少少糖、生粉少少都係，因為切得好細粒都唔使話好多生粉嘅。另外仲有少少蠔油，另外都會加少少白胡椒粉。我撈勻咗之後咧，就加翻少少油。到鹹魚啦，鹹魚我就用呢個馬鮫魚嘅。咁咧大家按照自己啦，中意個口味啊，去買翻自己中意嘅鹹魚。處理鹹魚啦，就提一提大家啦。一定戴手套，因為嗰陣味真係好重嘅。啲鹹魚我都會切碎佢嘅，咁我就唔會用呢塊砧板，我就會用一啲唔會咁容易索味嗰啲砧板去做嘅。如果你用木砧板嗰啲更加啦，要盡快啦就洗乾淨佢嘅。一整完啲鹹魚之後，將個皮去走佢，攞晒啲肉出嚟，係啦，咁就 make sure 佢冇呢個骨先，冇呢個骨咧就將佢切碎佢。咁呢度我就用一半就算噶啦，唔會用晒嘅。咁另外就會加啲生菜嘅，咁唔中意生菜就可以用其他菜嘅。另外就要啲葱粒嘅，我呢度都切啲葱粒啦。咁我一個人嘅炒飯就1隻雞蛋，中意就可以落2隻。咁本身個電飯煲啦都有個功能啦，就係將啲米煮出嚟硬身啲嘅。咁我向來炒飯咧都係用呢個功能啦，就去炒嘅。但係啱啱煲出嚟仲係熱嘅。啲飯都好乾身嘅都係。好啦，咁呢個鑊咧就係陳思記嗰度買嘅，咁啊琴日開好嚟㗎啦。大家有興趣睇開鑊啦，就可以去翻嗰幾個 video 嗰度嘅。咁調味料啦，我就會用豉油啊、味精啊、鹽啊嗰啲去調味嘅，我就唔會落太多㗎啦，因為本身咧個鹹魚都有個鹹味好勁嘅。煎一煎香啲雞肉先，煎到燶燶地，大概8成熟到得㗎啦。啲雞煮好之後咧，就會開始炒啲鹹魚噶啦。咁鹹魚我呢度咧就會用一半嘅，大概1茶匙半到啦。依家好大陣鹹魚味，好香。好啦，咁大致上炒一炒佢就 OK 噶啦。洗一洗先，咁擦乾淨佢得啦。然後開翻暖水，沖一沖佢，燒熱隻鑊就 OK 啊！而家燒熱隻鑊佢，就先落一落啲油落去，攞一攞佢先。雞蛋我先落一半，然後啲飯啦就加埋落去咯。剩餘嘅蛋咧就加埋落去，啲雞蛋咧可以令啲飯啦容易啲炒散佢。係。將啲飯攤平佢，壓鬆佢，炒啲飯香晒啦，先開始落雞肉啊，其他嘢落去。啲飯一 OK 嘅話啦，就會喺個鑊邊啦跳嚟跳去噶啦，大家會睇到喺啲鑊邊嗰啲飯咧就跳嚟跳去。啲飯都開始鬆啦，咁而家放入啲雞粒，放啲雞粒入去炒，炒香佢，鹹魚放埋落去。呢個鑊啦，都係買得細個頭，個鑊咧最好都係33公分以上嗰啲咧先至好炒啲。咁呢度落少少味精，少少鹽，另外我會加少少白胡椒粉，唔中意加就唔好加。啲細鑊拋好熱掉出嚟。依家將啲生菜落埋落去，我就落咁多啦，唔落晒，同埋加個飯都睇唔到。大火啲，將啲水氣炒出嚟，中國啲炒飯先好食嘅，同埋香港啊，去到廣州啊，啲炒飯都好正。日式、台式啲炒飯我都覺得唔好食，唔知點解，可能係啲米我唔係好中意。最後落埋啲葱粒，炒佢30秒、20秒、30秒就得啦，撈勻佢就得。
呢個簡單又快脆好味嘅鹹魚雞粒炒飯就做好。鹹魚雞粒炒飯完成，邊個鍾意食啊？試一啖先。啲鹹魚嗰陣香味真係冇得頂，所以好難怪啦。鹹魚雞粒啦，一直都係最受歡迎嘅炒飯之一。好啦，下個 video 揚州炒飯，我食飯先。